好似冇跳過舞咁啊！係咪呢塊啊？好三家姐邊度跳舞啊？三家姐好正啊！你幾歲啊？三家姐喺度跳舞啫。你幾歲啊？我幾多歲啊？我都未登錄咯，差唔多。未登錄，未登錄。三家姐下次帶埋我去，但係差唔多嘅。係咪好好用啊？呢個嘢好啊！約埋我去唱 K。好正，一貼落去咧，佢個暖暖地，跟住慢慢滲出嚟嗰個涼浸浸，哇！舒服到好，自然到咧，好似冇晒事咁嘅。我同你講啊，我呢個石墨烯啊，如果直播間有老人家嘅都知道嘅，比紅色嗰個好嘅，因為嗰個石墨烯咧對我哋啲唔好嘅嘢佢都可以驅走嘅。石墨烯係可以抗 can 嘅同時咧，對我哋啲炎症咧，佢會殺死晒啲炎同埋症嘅。你可以搽一下嘅，度娘都有得搽嘅。佢叫做院內銅線注療貼啊。然之後咧，佢入邊有嗰個乜嘢啊？佢有嗰個龔某效嘅，係龔某效啊，係某醫某院咧都可以開嘅呢個。因為佢係醫療器械類嘅。醫療器械類嘅呢個嘢。再加上同埋咧，佢有石墨烯咧係可以抗乜嘢炎、殺乜嘢菌，跟住可以即係令到我哋咧就冇咁肉即係嗰啲炎症啊會更加有效咯。而且咁鳩抵幾片啊？6盒係咪？59蚊夠6盒係咪？舒服。係6盒，跟住每盒咧係有6片嘅。係啊，可以試一盒嘅。你哋香港嘅買咗冇得試嘅，可能係香港買咗遠啊寄翻過嚟，所以咧你哋係為咗相信我人品先至買嘅，所以你哋香港買嘅嗱呢個三家姐咧佢自己講咗啦，好用，係啊，好用，所以咧就就試咯。好用就試咯，咁真係一個阿小你真係唔係一個熟女所以我咪嚟嗱聲要話俾你聽咯。對住個鏡頭係咁揾啲牙線，係咁撩牙，你係咪就遮大佬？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，我下次遮啊。我唔緊要，我教你做熟女啫。係啊，多謝你啊三家姐，你咪攞魚嘅咩？你攞魚你仲要去跳舞？細個嗰陣時啫，而家。你而家我哋細個嗰陣時啫，我而家唔係啦嘛，上咗岸噶啦。原來你上咗岸噶啦。阿炮叔同我同鄉喎，係啊，都係水上人啊。我都係水上人嚟噶，我疍家妹嚟嘅，我老豆老母疍家嘅。然之後頸椎病可以啊，頸椎病嘅可以。然之後我個邊個啊？我個老豆老母啊！我太婆嗰代咧係喺水上生活㗎，水上啊得隻船㗎咋，係正宗嘅疍家妹嚟嘅。但係我唔係，我執翻嚟，但係我早上咧都係嘅，早上都係嘅。所以咧，仔黃竹坑嘅，係黃竹坑喺邊度啊？香港咯。阿啤啤你係咪疍家嘅？香港仔咯。你係疍家啊？你唔係疍家嘅咩？梗唔係啦，梗唔係啦。我真係疍家人嚟㗎，唔係講笑㗎。我哋民眾好多人偷渡過去嘅，以前啊好多年前啊，我阿爺都偷咗過去啦，不過阿爺釘咗啫嘛。我大伯都偷渡過去㗎，釘咗啫嘛。我姑婆都偷渡過去㗎，釘咗啫嘛。我哋世代代都喺黃竹坑嚟。係啊，全部釘鳩窒晒啦！阿爺啊，阿爺啊，阿大伯啊，我姑婆啊，全部釘晒啦，走過去嗰啲都。咁我都唔想啊！我就喺大澳嘅，仲有棚屋喺裏邊嘅。我同你講啊，我同你講啊，如果佢哋未釘咧，我而家都係香港客嚟㗎，分分鐘同你哋係老鄉嚟㗎。你可以叫我香港客㗎，唔出奇啊！係啊，我以前就係諗住做香港客嘅。水上人係四海為家啊嘛。係啊，但係你冇辦法，真係好可惜嘅。我本來就係你哋嘅香港客嚟嘅，好難受，你知唔知？